概念大家啦，成日都即係喂，唔知喺邊啲位指形指舌啊？咁你嗰個 trade 呢，其實呢個成日都係我之前犯嘅錯誤嚟嘅。咁其實我哋做 trading 呢，我哋唔係要 predict，即係我哋唔係要食晒十幾廿點啊，下下都係30點啊咁樣。我哋其實食我哋自己認知內知道嘅嘢、睇到嘅嘢，咁其實就已經 OK 㗎啦。咁呢個 trade 我見到，咦佢破咗呢個下跌趨勢，同時咧打咗個 Asian low 之後呢，再出現咗一個類似 IFVG 嘅嘢啦，我都唔太肯定其實本身呢度啦，呢度咁佢打翻落嚟 retest 咗個 break of structure 嗰個位啦。咁我知嘅嘢呢，就係上邊有一個1小時嘅 bearish FVG，咁下邊我嘅止蝕位呢，可能係呢度。咁如果呢，佢突破咗呢度呢，咁就好大機會係上去。咁我要做嘅嘢呢，其實呢，我就淨係做呢樣嘢嘅啫。咁我擺呢度啦，收落啲。咁呢度有個平頂，平頂都係流動性啦，俾人掃噶啦。咁我好肯定佢係會上到嚟呢度噶嘛。咁當佢喺呢啲位嘅時候呢，我見到佢個 bullish 嘅情況呢，我就會喺度入噶啦已經。嗱，我當我呢度防守。咁之後呢個係我個 target 位。之後係點呢？係啦，咁呢度幾多錢呢？呢度係3361去到3367，咁呢度都6個幾啦，6蚊。咁你6蚊呢個係我 make sure 我係一定即係高勝率會達到嘅目標。咁我呢度其實我就 close trade 㗎啦，我唔需要佢喂可唔可以擺多陣上到嚟呢度呢？我唔知佢會唔會上嚟呢度，但係我好肯定佢會上嚟呢個 gap 呢個位，肯定會掃呢一個位。呢個係我最大勝率嘅預測啦。咁佢之後做咩呢？其實 I don't care，我唔緊要。佢可以繼續咁樣飛上去，佢可以呢度打落嚟，繼續落，因為呢個係1小時嘅 FVG。佢亦都可以，佢亦都可以喺呢度做繼續盤整，盤到 NFP，跟住先至再出啲 structure 咁樣上又或者落。I don't give a fuck。OK，我哋淨係做我哋知道嘅嘢。咁其實呢，每日做呢一樣嘢重複做呢，你5蚊，你每日做2單或者3單呢，你嗰度呢都十幾蚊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要 catch 一個十幾蚊嘅 move 呢，其實呢個難度係比較大㗎，係比較大嘅。所以我寧願呢個都係我之前跟我師傅學翻嚟，所以我寧願我淨係做我認知內嘅嘢，係啦。咁一下，我師傅呢，佢教我嗰啲呢，佢咁樣㗎咋。佢去到呢度側邊呢啲 order block 呢，佢完㗎啦。佢一下咁樣，跟住2.5 lock 咁樣，500蚊搞掂。係啊，咁所以我哋其實要 adjust 下一個思維啦，一個諗法啦，就係我哋唔使食晒全部，我哋唔使咁貪心。我哋有靚嘅盈虧比1:2或者1:1.5呢，其實